大家好，今日咧我就轉咗一個場地拍攝嘅，唔知咁樣會唔會好啲啦？係啦，咁我今日咧就想同大家介紹下一啲嘅扭蛋嘅。咁喺介紹扭蛋之前咧，就介紹咗呢個盒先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陶瓷盒嚟嘅，係啦。咁啲色咧就係我自己想嘅，可能就有得唔係幾靚啦。係啦，咁可能以後會擺佢喺度做一個嘅 background 咁樣嘅嘢啦，即係個裝飾啦。咁因為頭先有啲事啦，所以我 cut 咗少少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就會介紹下，唔介紹頭先嗰個住，我介紹呢一隻扭蛋先。咁我覺得琴日呢啲即係我以下介紹嘅兩款扭蛋咧，都係我琴日去嗰間叫一間荃灣嘅商場度，好似係南豐中心咧，有啲好多牌嘅扭蛋咧，我嗰度扭嘅，咁就係咁樣啦，就呢5款嘅，咁我中咗呢款啦，都幾得意嘅，就係咁嘅。係啦，咁咧，然之後咧就介紹下一款比較特別嘅扭蛋啦。咁咧就係咁樣嘅，大家等我一陣啊。係啦，咁我翻嚟啦。咁就有呢幾款嘅，咁就有4款嘅，係啦。咁係一個植物嘅扭蛋啦，種植嘅扭蛋啦。咁咧，佢後面咧就有張說明書啦。咁係真係一個植物嚟嘅，佢本身扭蛋咧已經係附送咗泥土同埋種子㗎。咁你就不斷咁樣即每日加少少水啦，當係正常植物咁樣啦，好似正常植物咁樣照料啊。跟住咧就係咁樣啦。如果大家想睇自己，就自己 stop 嚟睇啦。係啦，咁嗰個扭蛋咧就係咁嘅，係啦 ，focus， 係啦，就係咁嘅。咁要每日咧落啲水咁樣啦，咁大概落1個禮拜到佢就會發芽噶啦。咁10日到咧佢就會生，應該會生咗出嚟噶啦。係啦，咁今日嘅分享就係咁多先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